轉彎，開始。係啦，可以零距離㗎嚇。好，第一題 ，Kenny 答我，你而家係咩距離？中肯。係啦，要中距離。而家係近或者離，近或者離，唔好近頭。近你記住，近距離得8成係向前，2成向後咧。向後嘅意思咧係啲上邊打頭，係而家都冇打頭，叫你膊頭啫嘛，冇縮對我，跟住佢一平，或者喺附近咯，好似行後。好，喂，仲有一個問題，呢個有咩問題？都有問題。係，你估到係咪？係，我講過幾時先至推人啊？唔好，而家我係咁做，你喺呢度已經咁樣要做，我要你先咗先，咁先明我明顯啊嘛，你而家咁明顯，我一望到你推人啊！明啦，我上堂都教到啦，好嚟，咁係犯規㗎嚇，可以推，但係你要明，唔好俾我見到咁明。係呢啲可以啊，貼住咗。係啊，喂，隻手唔好離㗎。係啦，喂，啱啊，貼咗兩個，咁樣睇得明啲啊！冇裁判㗎，你唔使攬啊兩個，冇裁判㗎。喂，去邊啊？係去邊啊？都話個可以近。就唔好，係啦，就唔好俾一中距離咯。一陣間對啱咪中距離咯，3秒。間啲啊，我嗱呢個都犯規嘅，係。2秒發力，係啦。喂，兩個，做咩啊兩個？最後10秒啦，係。點埋佢，喂，喐下，貼埋佢啊嘛，喂。係。